你夠膽攞人哋嘅報價過嚟，我哋再俾佢平價啲。任何唔滿意，我哋全包到底。Tomorrow 係按投影面積定係展開面積嚟計算嘅？總價係咪包含五金配件同埋安裝嘅費用？呢個問題非常之好。客戶了唔了解呢件事啊？係咪咩叫投影面積？咩叫另外收費？一個用家嚟講，佢完全都唔了解嘅。所以你唔好單單睇投影面積定係咩嘢，你應該更加注重嘅係一個總包價，更加注重嘅係你嘅售後服務係點樣，出咗問題點樣，仲有就係話你長遠用落去呢個啱你唔啱你，貼唔貼合你嘅生活需求。我可以講喺呢個太陽底下，我哋可以做到100%比任何一個正規報價嘅價錢仲更加平。我哋有我哋嘅優勢，你夠膽攞人哋嘅報價過嚟？你過嚟啊！我幫你分析。如果你都仲係覺得呢個性價比高，我哋再俾佢平5%。特殊尺寸同埋功能係咪可以實現？係咪要額外收費？冇咁話額外收費啦。我哋有基本上大部分嘅定製行業都冇我哋嘅設備，人哋能夠做到咧，我哋一定能夠做得到，比佢更加好。我哋所有嘅嘢都係喺我哋自家工廠裏邊生產嘅，所以我哋能夠做到嘅嘢咧，絕對比別人有優勝。你可以嚟我哋工廠實地考察啫，亦可以考察下別人嘅工廠同我哋嘅工廠到底有咩區別，先知道邊個喺度講緊大話，邊個喺度講緊大實話。安裝團隊係自營定係外包㗎？基本上所有嘅安裝員工都係我哋用開嘅人，除非去到好遠，成本上面考慮唔到，所以我哋先至會係用其他嘅安裝師傅。安裝之後出現瑕疵點樣解決？如果俾人哋去安裝崩咗，佢賴運輸，運輸又賴搬貨嗰個人，搬貨嗰個人賴安裝嗰個人，邊個嘅問題啊？你識咁過嚟，我靠！所以我哋係一價包到底，任何唔滿意，我哋全包到底，唔滿意做到你滿意為止。我的天哪！